大家好，我係 Suki 啊。今日最後一個行程咧，就係嚟到青衣，我哋咧轉頭嘅上業主啦，我哋要交翻呢一個單位俾佢啦。咁喺交還呢個單位俾佢之前咧，我哋先嚟一個 room tour 先啦。咁其實咧，本身戶主咧聯絡我哋嘅時候咧，想簡單裝修下，可能地磚咧都唔諗住拆嘅當時。但係當我哋睇完之後咧，就發現咧，其實咧我哋全屋嘅磚啦，無論係地磚啦、廁所、廚房嘅磚啦，其實咧都有超過一半嘅以上咧係有風鼓嘅情況嘅。咁其實都真係未如理想啦。咁最後商量完之後咧，業主咧都係同意嘅。咁我哋將全屋嘅瓷磚咧全部都拆過晒佢。本身咧就由一個比較簡單嘅裝修咧，咁就變成而家咧都比較做得多嘢嘅。咁先由大門呢一邊睇啦，其實大門咧，我哋今次就用咗一個嘅黑胡桃木啦。咁黑胡桃木咧，咁我就喺呢度做咗幾個唔同間距嘅分隔線。咁咧呢一度咧都係做咗3個分隔線。其實咧我哋好簡單，利用一塊有紋嘅、有 texture 嘅膠板，然後我哋將佢垂直紋、橫紋。跟住我哋加一啲分隔線，攞一啲坑，其實就可以將佢變成一隻獨一無二嘅門啦。咁呢邊大門啦，旁邊呢一度咧就係浴室門。浴室門咧係一隻鋁門嚟嘅。咁呢一度咧其實就係一塊嘅強化玻璃啦。裏邊咧其實咧我哋就係夾咗一個嘅圖案，因為好多時候其實客戶都會擔心。even 咧，我哋用磨砂玻璃咧，我哋都會有影嘅，所以咧今次客人咧，因為想提高一個私隱度啊，咁所以咧就用咗一個嘅夾畫喺裏邊啦。咁我哋打開睇下，今次我哋用呢個係一個星空灰嘅框嚟嘅，咁就係深灰色嘅框嚟嘅。呢啲咧係鋁嘅材質嚟嘅，咁大家都要留意翻啊。其實我哋買鋁門嘅時候咧，我哋都要留意翻呢個鋁係厚料定係薄料，其實佢出嚟嘅分別咧都比較大嘅。咁我哋公司一定係用厚料嘅，當然啦，一分錢一分貨，呢個我成日強調嘅。咁嗱，有好多時咧有啲呢個片段唔知表唔表達到啊，因為當我哋有時咧撳佢咧，有啲譬如話我哋用一啲二手鋁嗰啲嘅話咧，其實咧一撳咧就知道嘅，好結實嘅。呢個係好多客人都話俾我聽嗰個分別，佢哋都明白啦。最後浴室咧打開咗之後咧，其實我哋都計算過啦。今次呢一個浴室咧，我哋個佈局咧有少少改變到嘅，因為以前咧，我哋睇翻以前嘅片段咧，浴室嗰個座廁咧只係能夠塞縮一角嘅啫。咁啊，浴屏咧亦都唔係話特別好用，咁所以今次咧我哋稍為改咗少少嘅間隔啊。咁裏邊咧見到我做咗一個矮身嘅枕頭，到時咧全家人嘅唔同牌子嘅沐浴露都可以擺晒喺上邊啦。咁而延伸出嚟呢一邊嘅，咁所以呢一度都可以擺少少浴室嘅用品啦。咁呢一度就裝咗個鏡箱喺度嘅，咁咧冇辦法，咁其實咧今次咧呢一個鏡箱咧就係客戶買嘅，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係打算係訂做嘅。咁當然訂做嘅時候，我個鏡櫃咧我就會貼住假天花嘅，根據我嘅設計。因為客戶咧就比較心儀呢一個鏡箱啊，咁所以咧就改咗，就買咗一個現成嘅鏡箱，就由我哋安裝咁樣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個預留呢一條線呢一個位置咧就有少少唔同啦。今次唯一全屋裏邊咧有少少我自己覺得美中不足嘅咧，就係我哋喺中後期嘅時候改咗呢一個鏡箱，導致呢一橛咧有少少線就外露咗啦。不過咧戶主話，因為喺我哋買嘅時候咧，我都話咗俾佢聽會有呢個情況，咁戶主都接受，都明白嘅。咁所以咧，我哋商量完之後咧，我哋就安裝咗喺呢一度啦。咁當然佢都有財務功能啦，有燈，唔同嘅光嘅燈啦。呢度其實因為我哋每個位置都比較緊張少少，我哋就收咗一個 R100台上盤啦，係啦。咁呢一個台上盤咧就我哋送俾客戶嘅，咁龍頭咧就客戶自購啦。今次我哋揀咗槍灰色嘅。咁咧，全部包括呢一個浴屏啊，包括呢一啲潔具龍頭啦，我哋全部都係一致用翻一個槍灰色嘅。OK， 客廳呢一幅牆咧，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嘅波音飛機，立方嘅波音飛機。其實咧，戶主咧有少少比較中意綠色，咁所以咧我哋就落咗少少嘅綠色喺唔同嘅空間度啦，包括睇下我哋2間房嘅房門啦。我咧喺用木紋之餘咧，我咧亦都係做咗一啲嘅唔同嘅弧線啊，咁在中間拼翻一塊綠色嘅布紋，咁咧出嚟嘅效果都非常之好。我哋一齊去廚房睇下。電磁爐咧，我哋係要做一個散熱嘅位置嘅，係啦，咁裏邊咧都係做到一個嘅層板柱，我哋都可以通入去使用嘅。
雖然廚房空間咧就差不多都已經分配好晒，咁依然咧我都係希望俾到少少嘅儲物嘅櫃桶俾客戶嘅。咁第一個我哋做淺啲咧，第二個做高少少咧，第三個就做最高咧，咁啊靈活度咧就大少少啦。好啦，咁咧而家介紹完呢一間屋啦，其實咧我哋睇到咧做一間屋咧，無論佢係全屋都係家私啊，或者其實我哋就做一啲鋪磚啊、油漆鏟底啊，無論間屋幾多嘢都好，我哋都係咁樣做。我哋都非常之着重我哋嘅質素啦，我哋嘅質量啦咁樣。因為有時咧有啲客人都問我啊，我呢個單位咧就想簡單裝修啊，唔知你哋會唔會接咧咁樣？咁其實咧看似簡單啦，其實都唔簡單。好多嘢咧都係一環扣一環嘅。咁要做到真係近乎完美嘅時候咧，其實各方面咧都要計數計得好精準啦，都要配合得好好啦。咁樣，咁亦都要配合到戶主嘅喜好啦。好多謝戶主揾我啦。咁咧，其實期間咧，佢都係上過嚟幾次啦。每一次咧上完嚟之後，都會 send 個信息俾我。第一句咧一定係話：我真係好中意啊！我睇到好開心。好多謝，好開心當時係揾咗你哋，真係冇揀錯啊！類似就係呢啲説話啦。大部分認識我嘅客人或者用過我哋公司裝修，都會知道嘅。呢啲説話咧，全部都係真嘅。咁呢啲説話其實就係我哋嘅團隊一齊去努力出嚟而得到嘅一個好好嘅結果咯。轉頭戶主都要嚟到啦，雖然我都好唔捨得，咁都好開心嘅還翻呢間屋俾佢，係咯。咁咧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作品啦，我會俾心機 update 多啲嘅啦。拜拜。